咧請咗New Smile 嘅負責人咧上嚟我哋公司講解下呢一個嘅美白牙齒套裝。其實有好多食物咧都有佢嘅色素喺裏邊嘅，所以當你咧日積月累啦，咁佢啲嗰啲顏色就會滲入你牙齒裏邊。咁咧你會察覺咧，如果慢慢咧你用得耐嘅牙齒咧，其實係越嚟越黃咯。係，但係呢一個咧，我上2個零禮拜用咗一次之後咧，係即時白咗2-3度。哦，我係咧直頭係攞嗰個牙齒咧，佢會有個 colour 嘅牙齒咧，俾我自己對㗎嘛。咁我未做之前，我對一對先啊嘛。跟住之後做完再對一對咧，咁係即時已經係白淨咗，同埋有光澤啊。如果我哋漂牙咧，最主要係將牙齒裏邊嘅顏色咧，因為我哋日積月累啦，食嘢顏色嘅色素滲咗入去牙齒裏邊，其實我哋將佢帶翻走咁解嘅啫。因為你上個星期又漂完啦，等陣咧阿 Ling 會着試一試嘅。正喎，佢有3支嘅 Whitening 嘅 Serum 美白精華。1支、2支、3支，咁今次咧已經係第5代升級版嘅 PAB Plus 嚟嘅，係 PAB Plus。咁以往1、2、3、4咧都冇呢一個嘅專利嘅成分喺入面嘅，今次加咗落去。首先我哋要用咗呢一支嘅專利嘅牙膏先，係啦，牙膏咧我哋擦乾淨我哋嘅牙先啦，咁跟住攞棉花棒撩佢出嚟，跟住搽喺你每一隻嘅牙齒上面，跟住之後咧5分鐘嘅啫，就係用呢部機啦，納米級別嘅。係啦，用紅燈撳一下，咁你長按2秒，跟住佢就會變咗一個咧係紅燈嘅。紅燈咧，佢會照5分鐘，咁就可以咧攞翻個牙刷去刷走佢。之後落嚟咧就準備一個咧重點嘅美白啦，跟住可以開始做呢個 whitening 就係我呢個 step 咯喎。咁而家阿 Ling 咧就會將佢咧呢啲美白液咧係搽喺咧，通常我哋會搽喺笑嘅位置。咁我哋咧就會開呢個燈啦，2秒就係紅色，跟住咧輕輕掂一掂佢就變咗藍色啦。呢個程序咧佢係需要10分鐘嘅。搽完呢個美白液，做完個漂牙之外咧，佢只需要用清水啷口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先，見到見到，好靚啊，冇晒啲黃嘅。我想講係白淨咗好多。我之前啲牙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好黃，跟住見到呢度咧又會有少少積啊。呢度咧咪有少少係啊啲積啊。係啦，見到有少少。牙腳嘅位置比較黃咯，都係。係啦，係好黃。你睇下而家。之前咧，我做嘅時候咧係咁樣嘅。因為尤其是我哋而家呢啲光射落去咧，因為你淨係都講過啦，如果咧你牙齒嗰啲細紋咧能夠填補咗咧，因為個折射率咧，其實咧個光咧望落去咧係更加靚嘅啲牙。見到佢係白淨咗咧好多。做一次咧，1個禮拜咧，你去到第7日咧，你已經係好明顯咧見到自己啲牙係有光澤先，最基本見到有光澤，同埋啲牙嘅黃咧係會少咗幾度咯。咁係即時見到喎，連續做7日咧，可以 keep 到佢好耐嘅喎。